今集閱讀博覽為大家帶嚟幫港出聲博客說書人嘅文章，題目係識求情嘅岑敖暉，今說張敬軒不是？近嚟一個禮拜，其中一個熱門嘅話題一定係歌手張敬軒。佢喺訪問入邊透露將會擔任保安局嘅項目導師，帶領年輕人北上交流，見證國家進步。同時又話自己當年被社會氣氛沖昏頭腦，對於過去嘅言論同埋作品演繹方式不當，令人質疑佢心繫國家同埋對香港嘅情懷。佢作出真誠嘅致歉。一時之間，黃圈哀鴻遍野，講嘅係錯誤嘅感情投射，指嘅係中央逼人表態。2019年後兵敗如山倒，估唔到殘存嘅更加苦惱。對於張敬軒嘅選擇，就等時間去做證明。但有見喺非法初選案入面認罪判囚，喺今年1月出獄嘅岑敖暉，亦都嚟評論事件，一字記之曰錢。佢侃侃而談咁話，張敬軒作為公眾人物，為咗揾錢同埋形象止蝕，刻意去做多嚟博取同情，然後再搬出自己更新人士嘅身份，直言話知道乜嘢係做多、特登同埋止蝕，又話對張敬軒一啲都唔同情。哇！真係世事都被你看透。曾經睇唔透趙家賢、林景南同埋區諾軒，今日就可以一眼睇穿張敬軒，說服力之強真係堪比同為喺非法初選案入邊首要分子戴耀廷入獄10年咁震撼。最絕妙在於佢喺回覆留言嘅時候用咗我覺得3個字，又話想知道自己有幾多言論自由橫橫。仲記得岑敖暉嘅認罪求情，左一句明白憤怒唔可以去到有愛嘅地方，右一句明白到否決預算案唔單止係影響民生，亦都係嚴重損害特區政府履行職能。原來自我譴責同埋後悔係為咗他日可以用更新人士嘅身份差度識去譴責他人嘅計得太盡。一向都知道黃圈中人正欲用雙重標準嚟對待國家，估唔到當涉及自己嘅時候，比案底令人生更精彩，更為精彩。當重新拜讀更新人士昔日嘅求情，先知道計得太盡嘅真正含義，自己感到悔疚求情係得嘅，但係就唔俾其他人去做保安局嘅項目導師。一班黃圈政軍唔單止耍嘴皮嘅功夫一流，更加善於易地而處，並唔係代入其他人嘅情況而換位思考，而係不斷尋覓有利嘅地點位置，令自己立於虛偽嘅道德高地上面指點江山。出獄啱啱先至大約3個月，岑敖暉與其得閒測試自己有幾多言論自由，講好嘅愛妻子，向家人彌補過錯，又唔知做咗幾多呢？